姐姐，係你好啊，妹妹仔好年輕㗎喎，點樣咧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啊，妹妹。我已經匿名咗你哋係咪睇唔到我個抖音嘅名㗎？睇唔到，真係睇唔到，你匿名嘅點會睇得到你咧？我依家有啲緊張，我唔想俾人見到我抖音嘅名。我係你唔使緊張，唔知嘅。我今日約咗我男朋友上嚟，我有種法㗎。你話乜嘢啊？你約咗你男朋友，然之後乜嘢啊？我有咗 BB， 我就想問下佢有咩諗法。有咗 BB 啊？我想問下你有咗 BB 有咩諗法？你哋拍拖幾年啊？你先練佢好唔好？我今日上嚟咧，係希望你幫我哋一齊睇下點解決我同佢之間問題咯。我而家問你哋拍拖幾多年？差唔多成年幾啦。我有家庭噶，不過我好愛我男朋友喎，但係佢依家一直咁逃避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家庭啊？你嘅意思係？係。男方有冇家庭啊？佢都有，我就想問下佢想點咯。我第二次有啦，我唔想再唔要呢個啦。我而家心好囉囉攣啦。你先練佢好唔好？佢喺度等緊，好唔好啊？咁我覺得你真係奇怪，係咪講笑？你等等我啊，有一個匿名連咪嘅，我連下。喂？好。喂？喂？你好啊，哥哥。你係下上邊個姐姐約你上嚟嘅係咪啊？係啊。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。結咗，咁佢話佢有咗 BB，佢想嚟傾乜嘢？你係咪準備離婚娶佢？冇嘅，咁點解你要同佢有 BB 咧？咁呢啲嘢係嘛，都係成年人，大家交流下咯。交流下咯。交流啲乜嘢 ？BB 係你噶，你依家係想點樣啊？你唔係你想點啫？你結咗婚噶啦，咁你有咗關我咩事啫？BB 係你嘅，做咩唔關你事啊？每次嗌你食藥噶啦，每次屌完都叫陳你食藥噶，唔該陳，唔好意思，你做咩唔食啊？咁有素質嘅你呢個男朋友？係你出差嘅時候話俾我知，係你話你同你老婆感情唔好，係你出差嘅時候話俾我知，你未遇到好似我咁俾你心動嘅女人，係你話你中意咗我，你話我係你女神，你飲醉攬住我嘅時候話你愛我，你唔知點算，係你強吻我噶，我當時就話俾你聽，大家都有家庭噶，但係你話俾我聽，你控制唔住，你趁我唔注意我玩我，你強吻我錫我，你上咗啦！你依家咁講嘢嘅，你點可以咁冷漠啊？你喂，佢平時唔係咁講嘢嘅咩？佢平時從來冇咁講過。唔係呢個係習以為常。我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呢個你攞出嚟講啊嘛，呢啲嘢。嗱，你等等先，阿姐姐，你話佢平時唔係咁講嘢係咪？但係我可以用人格擔保佢90%咧，佢平時就係咁講嘢嘅，就係陰陰濕濕嘅佢講嘢。佢瞓我嗰時候根本都唔係咁嘅樣，死樣噶。咁你問下佢咩樣啊？你佢屌，你睇下佢點講嘢嘅？咩鏟佢都死噏得出嚟喎，閪仔！佢每次出差咁，成日都纏住我心軟咯，我同佢搞埋咗啦。咁唔係，因為姐姐你咪好激動啊，點會明路俾你行咧？你有咗唔關佢事，跟住咩啊？你搞散佢頭家去佢屋企度搞，咁佢頭家散唔關你事啊嘛，你搞佢啦。佢話佢愛我噶嘛，我條鐵咩愛？就係我你個窿啫。我唔講嘢啦。咁我點啊？我有咗唔關佢事啊？咁你咪去佢屋企頭家搞佢咯。屌我哥哥你好出聲喎，哥哥我話俾你知你屎緊，我哋唔出聲。你今日話俾我聽，你到底愛唔愛我噶？大家都有家庭噶嘛，成年人嚟。大家都係成年人，你做乜唔買成年人用品？你真係你個閪佬，你咁大個人啊，連個你出下聲啊，你個閪仔，你出下聲啦。冇事，你都可以當我成年人用品嘅其實。咁我討個 BB 點算啊？你講點算啦？佢 cheap 精嚟嘅，我落咪啦。你講啊，哥哥。嘛咁有啲嘢唔係講我嘢得噶啦嘛，係嘛？咁又點啊？咁點講嘢？你推卸責任啦，係嘛？BB 係你噶，係你嘅，依家點算？我問你啊。唔係你有老公，唔係你有咗，咁咪好正常。你唔中意我，你唔愛我，你瞓我做乜嘢喎你？咁你姣啊嘛？阿成都講過，你唔好懟人哋啦，已經夠慘嘅。哥哥你出句聲啦，哥哥。唔好意思啊。唔係話你啊，我問下，我話嗰個人哋嘅男朋友，你出聲啦。咁你唔愛我，咁你同我瞓做咩啫？係嘛？而且我就係愛你，我先同你瞓，我就問你點解唔愛我咩？唔係我哋真愛唔得噶嘛，咁仲有家庭噶嘛，係咪先？而且係嘛，你又有老公，咁你話你有咗，哇，呢個嘢好難講喎。咁你兩個上嘅訴求係乜嘢？我依家有咗 BB，我問你點算？
我自從同你一齊，我同我老公都避開晒，就係因為你唔愛你老婆，你愛我啊嘛。我係第二次有你 BB 啦，第一次你叫我唔好要，我聽你講。今次我真係唔敢再唔要啦，我驚我以後都生唔到啦。咁阿姐姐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，點解你唔做措施咧？當時我胃痛啊嘛，我都唔記得咗，我次次都係有食藥嘅。當時胃痛唔記得咗，咁第二日出咗事啦。佢以前話佢會負責任，會俾個結果我噶，係佢一次次咁搵我，一次次咁纏住我。佢話從來未咁愛一個人，咁樣依家出咗事你咁對我，就反面出下聲啊！屌，唔係愛你啲係偷情，你明白哦，靚女，你聽我講，你又生咗個 BB 出嚟，你就跑佢去佢屋企去，係我㗎嘛你話呢個 BB 係你嘅。你聽個哥哥講埋，哥哥你講，你聽個男主講講，男主你講講啊！嗱，你老公係嘛？喂，仲有啊，仲有陳總啊、張總啊，吳家燦。你撈廿死咩啊？我同佢哋都冇發生過關係，嗰日喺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幾個字啊？風鳩柒我點算啊，哥哥？好嘅，sorry。你求我同佢哋一齊飲酒，我順住你啦。陳總佢揩我油啊，佢摸我，佢爭我推開咗啦。但係張總嗰日佢飲醉咗，係你求我同你一齊扶佢上去間房度。放你落去做乜鬼啫？當時佢佔我便宜揩我油，屌唔難食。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叫我一齊將佢扶入間房。當時佢揭我底底，我都已經拒絕啦。但係張總講，或者我俾佢摸下，同佢玩下，佢就願意同你簽合同。我係拒絕嘅，當時係你求我啊，我先俾佢玩。佢玩嗰時候，你係望住噶。你屌你阿姐姐，你咪出聲字，好入我好唔好啊？姐姐你咪出聲字，姐姐你咪出聲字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哥哥你咩心態？哥哥。咩心態啊？我而家問你一句話，屌你咁變態嘅你死睇住人哋反，你都夠膽死啊你！後面佢仲帶我走，利用緊呢條女，其實係利用緊呢個婆乸仔。呢個龍爺你講下嘢啊，龍爺你係咪連錯咪啊，龍爺？我就係同佢一個人上過床，除咗我。唔好講呢個字，上乜嘢？你唔好話好過得啦，大佬，你又風鳩柒啦！我就係同佢上過，好咩好？好啊，大佬，其他人一係屈佢，一係鬧下聲去。唔係啊，你而家咪乜嘢啫？我問你一句話啫，哥哥。OK。我而家問你啊，點解你係咪中意呢個女嘅？咁啊，肯定中意啊。嗱，咁你好啦，而家問你啦，咁你中意佢係咪？你中意佢，你點解可以睇住人哋反鳩柒佢嘅？吓？咁啊，中意好多人噶，唔係，呢啲嘢你情我願噶。唔係，我就係問你，你中意佢，你點解可以睇住人哋反佢都得嘅？你有幾中意人？你話俾我知。呢種唔係好好表達咯。吓？唔識表白。點解你唔識表達咧？咁你有幾中意？咁我想問下你，你中唔中意你老婆嘅？嗱，佢話你唔中意你老婆嘅。一般啦。吓？一般係咪？咁你中意你老婆？咁我問你啦，你老婆如果你使唔使睇住你老婆俾人反啊？得唔得先？咁佢又唔係我老婆，係咪先？唔係話佢又唔係你老婆，係咪先？咁你中意佢噶嘛？中意一個人你可以睇住人哋反佢嘅咩？咁出嚟玩啱好，我哋喺度係嘛飲酒咁呢啲嘢。我問你，咁如果佢你老婆咧，咁你老婆咧，咁到時候人哋反你老婆，你制唔制？你講真啦，你講真嘅。大家出去玩，帶你老婆一齊出去玩啦。你制唔制？阿哥哥，佢呢個反咧係摸摸。咁你都死火啦！你老婆啊嗱，我捉咗你老婆出去，我哋大家咁啱得咁巧，然之後咧嚟抹，然之後。小妹妹，我講重點啦，小妹妹，我聽你把聲咧，應該呢個阿叔大你好多嘅，應該係做得你 uncle。阿叔你幾歲？叔你出聲。30啊！你梗係我睇都唔止啊！你真係，聽把聲都唔止啦。玩笑嘅你笑咩？你真係你嚇到我眼都跌咩啊！我為咗佢我俾人佔便宜，俾人貼個底去玩啊！我2次陀咗你個 BB， 第一次聽你講打，呢次我唔想打，係你話愛我，你話要同我一齊。妹妹收聲，妹妹你唔好出聲住，你等下先啊，哥哥，你夠膽你話俾我知你幾歲，哥哥？38啦。係咪真㗎？呢個妹妹，小妹妹，我想問下你，佢幾多歲？你知唔知佢幾多歲？佢知㗎。佢40幾啦，38。 40幾啊？40幾啊？7幾㗎？
唔夠膽講係咪？ 50幾有啊？講啊，唔夠膽講。哎呀，你40啦，佢大我10零歲啦，12。你講緊大話，你依家仲講緊大話。佢個年紀係做得你 uncle 嘅，做得你爸阿媽嘅。佢唔一個咁冷漠嘅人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我開明車馬同你講啦，佢當你係工具，你知唔知？你讀到咩畢業嘅？你知唔知工具係咩意思？佢就係當你係工具。唔講年齡得唔得啊？嗱，你都唔好意思講啊！佢唔俾講年齡，已經知道噶啦。我唔想，我已經同我老公坦白咗，佢都同意我離婚，個女歸我老公噶啦。我係好咁你咪離婚愛佢啊！咯，離婚就我生個都為佢 BB 做到咁咯，佢仲想我點啊？咁你離婚行口仔啦！嗱，你離婚就離婚，你唔關我事㗎。唔係我傻講嘅你離婚啦，你哋帶個細路仔去佢都抱孫啦，喺度有啲為乜啊？得真係我真係服鬼咗你啊，小妹妹！佢都抱孫啦，你同佢折騰什麼呀？當時係邊個攬住我喊話離唔開我？係邊個？你知唔知咩叫工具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呢個講目前嘅啦，你聽我講。佢話俾頭家我㗎嘛。你聽我講埋先啦，你聽我講，你而家有個譜，你叫佢賠翻啲錢俾你去搞掂咗佢算啦。我哋從嚟都唔叫人打㗎，話俾你聽喺呢個直播間。但係你咁樣嘅話，咁你同佢點樣扯啊？阿哥哥你點表態嘅？哥哥你自己講。但係我唔要嗰個，我唔知我生唔生得出嚟以後，我已經冇咗頭家啦。咁你點解？其實我真係唔明白你嘅，你自己有頭家，你自己有小朋友，你點解要仲你生翻4次要同佢啫？我同你講，我收翻我啱啱講嗰句説話，搞掂佢嗰句你個肚嗰句説話，因為我同你講呢啲説話好陰質㗎，你中意點整就點整，冇理由你做咗裝飾要我套裝説話嘅，你中意點整點整嚇。如果你決定咗，可以教你點樣搞掂佢。我係為咗佢。我都因為愛佢，我先俾人咁樣玩，俾人恰，我都忍咯。我仲為咗佢同我老公攤牌，我連女都唔要咯，我成頭家都唔要咯，都壓喺佢身上咯。咁佢依家咁嘅死樣，我都諗唔到今晚佢咁冷漠。哎呀，佢點會隨隨便便咧？佢離咗嘅，佢老婆唔分佢一大半錢咩？啊！佢幾廿歲，你咁後生，你同佢喺埋一齊為乜啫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咯，姐姐仔。我真係以為我哋有未來噶啦嘛！有咩未來啫？你同佢8夫喺埋一齊有咩未來啫？佢唔使好多年就要食豆腐噶啦，你仲食咩㗎？仲食蝦㗎？你喺度搏乜啊你？你真係傻㗎！你真係。你以為佢而家仲可以啊？佢食幾年食蟹啊？佢過幾年佢就食唔到噶啦！我話俾你知，食蟹尿酸高啊！食多幾年，屌你唔釘雞密實唔掛牆嘅，你都係只能夠食豆腐啊，大佬！連佢年紀都唔夠膽講，你諗下啦。唉，唔講啦，真係好衰啊！有時。阿哥哥你點樣？哥哥。玩啫，聽人講，你睇，大家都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唔離婚，你唔俾一個交代，我就揾你老婆，我將我同你之間嘢話俾佢聽，我去你公司度嘈，反正我都咁啦，份工做唔做我冇所謂，但你唔一樣，你有頭有面啊！佢係公司嘅老細定係佢係喺公司嗰度做業務員㗎？佢係總監，銷售總監。喂，咁你係啊？咁如果佢唔係老細，你可以玩大佢都得㗎。玩啦，可以咁玩嘅，真係㗎，啲生落嚟，你玩大佢得啦，佢只要佢唔係老細，你佢係老細，你就話咩啫？話佢係打工嘅，你玩大佢，佢連份工都冇。喂，你做咩咁唔爭性㗎？咁跟大家成年人嚟㗎。我都認為係反洗嘅為主，大家一拍兩散嘅咯。見得uncle，你賠翻啲錢俾人哋啦 ，uncle。我成頭家都冇晒啦，我而家又搞成咁。佢好冇？佢搞到我點啊？佢話乜嘢啊？講下你話咩啊？許麗蓉咧，打算賠幾多？佢啱啱好似聽到佢話賠錢喎，你打算賠幾多？係啊，賠幾多？講個數出嚟賠幾多啊？唔係一拍兩散，姐姐。出聲啦，條友，屌唔嘅。出聲。賠幾多？賠幾多？嗱，3000蚊先落咗個仔先，後邊點都食死啦你！屌！哇！你睇下你講落咗先啦，落咗1毫子都冇啦，落咗先。靚女一拍兩散，禮使咩？咁咪上去揾你老婆。5千夠未？你點樣？落5000啊！阿哥哥，你點玩得人呢個 uncle 啊？話俾你聽，人哋食嘅鹽巴係食咁貴啊！佢話咩啊？佢話個 B B 唔係你，你點知個 B B 唔係你？佢要麼咁樣啦，3個零月抽羊水得唔得？或者生咗出嚟1個月糧啦，係嘛？一對眼係咩啊？一條生命嚟嘅，識唔識啊？死佬！阿姐姐，你中意佢啲乜嘢？我問你。uncle，你再話唔係你嘅咧，我哋就一次咁惹我咯，係佢之前話好愛我，佢愛你啲乜嘢啊？其實呃我係啊，姐姐你嗰陣時清醒啦，我都係勸你一拍兩散咪算佢話咯。會俾未來我噶嘛？有咩未來啫？我問你，你同佢之間有咩未來啫？佢幾廿歲，你咁後生，要咩未來啫？傻嘅！
佢以前好錫我㗎，唔係你哋可以邊我每次嚟大姨媽佢都有將我隻腳放喺佢嘅心口度，沖紅糖水俾我飲，好心仲買好多嘢俾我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姨媽將隻腳放喺佢嗰度同你暖咧，我同你講，個人都做得出嚟嘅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俾個屎乜嘢忽嗰啲男人啊！你姨媽咧，你嚟姨媽個腳放喺佢嗰度幫你暖，我話俾你聽，呢樣嘢你係1毫子都唔使使嘅。做呢樣嘢1毫子唔使使，你仲要同佢打9針嘅時候，你特別落力。係啊。交書從來未有為咗3000蚊，蚊面先同佢一齊噶嘛，3000蚊都俾得出咁低裝嘅男人，你仲為血？好 cheap 啊！咩叫 cheap 啊？CHEAP cheap 啊！咁低裝嘅男人咪去咗出嚟講咯，反之前都係一直有食藥話死佬，佢講3000蚊頭先我都話賠3000蚊。 3000蚊，啲男3000蚊唔得你話乜嘢啊？呢個聲哥哥，你話乜嘢啊？我話叫佢試樓收聲先。唔係啊，我叫個死佬講下嘢啊！你講下，你講乜嘢啊？你啱唔係啊，先佢啱啱講咗3000蚊咩？邊個3000蚊？邊個講出嚟？我聽唔到啊！3000蚊講嘅，有個男人講嘅，佢話俾你3000蚊去醫院都唔夠啊！唔好講話營養費啊！你哋班人耳聾嘅咩？我後邊講咗5000啊，即係落咗先。你食屎啊！咁低裝嘅男人去，咁低裝嘅出手去俾人哋出嚟反女人啊！你反唔起你咪反啊嘛！你反乜鬼啫？點解你要反啫？我真係覺得你好奇怪你攞唔到好。多錢嘅，話俾你聽啦，你咁樣啦，你睇下你制唔制啦？你其他嗰啲太多，我又怕你一陣間又話乜嘢乜嘢啦。你叫佢55000蚊後邊加個0啦，差唔多噶啦，營養費啊！啱你一針講得啱。我同你講，去打官司都係差唔多呢個費用啊，多又唔多到好多，少又唔少到好多。我話俾你聽，因為人哋嘅身體唔傷噶，唔使營養費噶，唔使誤工費啊。我都話既然去到呢家咁啊，揾佢個老婆傻嘅公司一拍兩散啦，例如做咩啫？要夠光的先得㗎，靚女又人出嚟反。我為佢付出一切，俾人蝦，俾人玩，你傻啊嘛！你講啊，哥哥。承認我係傻，啊，哥哥。我為佢冇咗 BB 我都認。我為咗你同老公離婚，個女我都唔要啦。唉，我只係唔想同你哋嘈，係嘛？你咁絕情佢同我喺埋一齊，啊！佢嗰時佢唔知佢有我有家庭咩？佢唔知佢自己有家庭咩？大家都出去玩嘅啫嘛。咁你點冇你未來㗎，你話會愛我，你話會同我一齊嘅。咁中意玩，帶你老婆出去玩啦。妹妹，嗱，我同你講，uncle，你佢同幾多人玩過我都唔知啦。你好中意佢。咁你做咩要咁賤呢？你自己反又俾人反呢？又你睇住人哋俾人反呢？你做咩做得咁賤呢？做男人做到你咁賤格呢？你係咪男人嚟啫？後面我同佢一齊，我同我老公坦白咗，我都認錯，我都係淨身出戶噶啦，我為咗佢咩都冇晒啦。哥哥你出聲啊！我老虎都幾好散亂。啊，哥哥。你所以玩唔起，你咁樣玩唔係我嗌你離婚嘅，而且你而家都冇離婚啦，你做咩要話俾佢知啫？係咪？你自己出嚟玩，你唔知咩？大家要出嚟玩，點解係要我蝕底啫？係嘛？而家擺埋上台，你講埋啲乜嘢咁大家咪唔講情噶啦，一米講價我問你，嗱唔好嘈，唔好嘈uncle收聲。一米我問下你，你同佢4年之間，你係咪未使過佢1分錢？拍拖之間使啲好正常吧，但係我係從來冇主動問過佢，冇呃過佢。我問你，你有冇使過佢錢？4年中你大概使咗佢幾錢？係佢自己俾我咯，我冇識。有幾多？有冇2-3萬？4年。咁佢送啲金銀首飾包係有送過俾我啦，我從來冇問佢攞過1分。乜你嗰啲包係咪 A 係嗰啲咩唔係女人高仿次次出嚟玩都係要男人蝕底嘅咩？喂，啲兄弟，大概喂10你拍拖我哋使錢呢啲冇，唔講嗰啲全部當冇數。有10W啊！你嗰啲咩包嚟嘅？你講個品牌嚟聽下，我建議你去查下咯。LV 啊！唔係嗰啲即係咩子品牌咯。嗱，以我對佢嘅了解咧，佢叫你去醫院俾5000蚊俾你，咁啊你嗰啲包啊，肯定係嗰啲咩？唔係嘅，4年10W差唔多噶啦，2-3萬1年。華強北嗰邊大把啦。不過你我話嗱，小袁嗱，我同你講，佢話佢咧呢個女嘅去醫院佢就係賠5000蚊俾佢，即係以佢呢個咁嘅手筆嚟講咧，佢呢個包咧送俾佢嘅呢個包肯定係高仿噶啦，冇可能係堅嘢。所以嘅話，小妹妹麻煩你 check 先啦。你傻鬼啦！如果咁樣嘅，如果係咁樣嘅，真係啊！唔係你哋都冇搞清楚情況。點啊？屌個 B 你點確定係我㗎？我俾5000好到位㗎啦噃。喂，阿哥哥，3個咁我又咁月之後佢樣，再用水穿刺。咁啊個包肯定係高仿噶啦。阿叔，咁我又問你啦， 500蚊可以出到手嗰啲啊。叔啊，叔，可能30蚊。屌你買啲貨真係假先？你嗰啲包啊嗰啲真係假嘅？
真㗎，帶住佢去專櫃佢去醫院啊，買㗎。俾5000蚊嗱，你 check 啦嗱，你我同你賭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唔係啊，佢話帶住個專櫃買嘅。我同你一齊，你我大氣而家出去玩啲女啊，唔知道啲包真定假咩？以你呢個姐姐嘅智慧，佢點識分啦？誒嗱有。